Hello，大家好。咁咧今日咧我就想介紹一下我去旅行嘅時候會帶啲咩 supplement 啦。其實都幾多嘅，因為我覺得去旅行嘅時候咧，其實我係比起平時更加關注自己個身體狀態。因為如果我唔小心病咗唔舒服嘅話咧，咁就真係會好慘啦。咁所以咧呢一堆咧，俾大家睇下先。呢一堆就其實係我攞嚟嘅 supplement 啦。大家見到我已經排好晒啦，咁我每次嚟到酒店咧，我就會咁樣去做一啲嘅 set up 啦。除非我嗰間酒店只係住一晚，如果唔係咧，我就會咁樣好似呢一度咁樣揾個位。通常我就會搬開人哋部咖啡機咧，我就會用嗰個位咧嚟去擺我啲 supplement。唔好意思啊，我嚟擺一擺嚟呢度先。我可唔可以擺遠啲咧？等到大家可以睇到我攞咗啲乜嘢。咁其實咧就最基本嘅係會有零下紅啦，咁咧我就會每日最少飲2包啦，跟住就有 sulfasalime 啦，好重要去旅行要食好多嘢要用嘅 essential thyme 4啦，有去旅行搭完飛機好多人都會個肚唔舒服啊，或者係去唔到廁所啊，咁咧所以咧 Coffertone 係勁重要㗎，尤其咧去一啲即係好多美食嘅旅行啦。長途機都好需要啦，因為氣壓其實會影響到我哋便秘啦。咁 Coffertone 其實係會幫助我哋增加腸道嘅蠕動，令到我哋去廁所去得好啲啦。Juvatonge 咁其實 Juvatonge 嗰個即係令到我哋個 liver 我哋個肝臟好好啦。咁但係佢有一個另外一個作用就係話，通常去旅行尤其去到啲有時差嘅地方咧，我哋嘅身體嘅動力啊都會比較低。咁咧食咗 Juvatonge 其實係明顯地會精神咗嘅。仲有維他命 C、維他命我有維他命 B 同 D 嘅，仲有係啦，一陣間會介紹呢幾隻維他命 B 啦，仲有就係維他命 D 嘅，咁即係 B、C、D 好重要啦，咁即係幾樣都係我哋即係平時好需要吸收嘅嘢。咁我想特別介紹嘅就係最新出嘅呢兩個。Deep Night Essence 同埋 Super Magnesium 啦，咁呢兩隻咧係幫助到我哋去瞓覺瞓得好好嘅一個好緊要嘅 supplement 啦。咁我自己咧就真係晚晚都一定要食，咁食完之後你就會瞓得好好，就會個人好舒服㗎啦，瞓得好真係好重要嘅。OK，咁我今次特別帶多咗一啲嘅 hormones 嘅 supplement， 因為其實都嚟即係好多個月啦。平時如果我 travel 幾日，我未必會帶咁齊嘅。咁咧呢幾隻Thyromin PD80/20同埋 Femagen 咧，即係我呢啲咁嘅更年期就嚟踏進更年期嘅女士咧，就真係非常之需要啦。因為有佢哋咧，咁我個身體運作啊，各樣嘢都會即係會好好多嘅咁樣。跟住仲有就係頭先介紹咗 CBD 啦，咁呢個咧就係真係超重要啦。咁即係 cortisol。因為咧去旅行都會即係成日都會好多嘅壓力啦，我自己認為咁幫助到我哋平衡皮質醇係好重要，同埋呢個咧其實係減肥都好重要，因為原來我哋發現咧好多人嘅即係肥胖係嚟自於焦慮啦，或者壓力荷爾蒙太高而令到佢會有肥胖嘅。咁跟住就會有一啲嘅 extra 嘅 support 啦，例如就係呢個 Alersan 同 Algae Yeast 啦 ，Alersan 就 for 我哋可能有啲人容易會引起食物敏感啊嘅時候會食啦，咁跟住咧 Algae Yeast 咧就係即係行路行得多啊、腳痛啊，或者搭完飛機之後腰唔係好舒服、肌肉痛嘅話咧，都會好幫到手嘅喎。咁最近即係關於一啲即係 digest 即係一啲嘅我哋叫做腸道健康嘅 function 嘅 supplement 就有呢兩隻啦 Live Nine 同埋呢一個嘅 Digest and Cleanse，OK，然後延續我嗰個最近減肥嗰樣嘢咧，就係即係我好需要 Black Ginger 啦。咁 Black Ginger 好幫到我哋去到內臟脂肪啊，呢個好緊要啊。跟住最後就係、亦都係即係唔係最後啦。呢兩個我覺得係好重要嘅，係維持我嘅免疫系統好啦，就 Inner Defense 啦，同埋我而家每日都有用呢個 Phyto Nutrition 就係咁啦。咁大致上呢啲就係我去旅行會用到嘅 supplement啦。多謝大家，拜拜。